Hello，大家好啊，又係阿 Joy，咁啊，同大家傾下偈先。咁又話今日趁 break 嘅時間休息下，點解又走咗嚟跑步咧？咁我係跑去買飯嘅啫嚇，都係休息嘅一種。咁我想講咧就係頭先今朝咧就咪講到話仲好似攰攰地，咁但係咧到開咗工之後咧，又好似 OK 喎咁樣。忍唔住又出嚟跑一轉啦！依家咧就位置咧又喺呢個大埔吐露港公路，咁咧向住呢個科學園方向咁樣跑啦。唔知會唔會跑到去嗰度？但係應該即係冇8K 都有10K 㗎今日，因為感覺都幾良好。可能咧就係琴日瞓得多啊，即係你諗下，我琴日10點鐘未夠咧就瞓到今朝10點鐘先俾阿女吵醒，所以咧就始終雖然係可能之前有少少可能作感有啲攰啦，咁但係咧休息夠咗咧，咁啊有精力。同大家講翻個話題先，都係同跑步有關嘅。同隔離個同事傾開啦嚇，咁可能即係佢就知我中意跑步，即係但係佢啊可能冇開始或者即係唔知點開始啊。成日會覺得點解我哋呢啲咁好意志可以去完成到嗰個即係一個跑步比賽啦，唔好話10K 啦，更何況全馬咧，咁個意志邊度嚟嘅咧？咁我後尾我自己諗就係其實意志呢樣嘢咧，就其實好睇你個人個身體，你個身體狀態好嘅，即係簡單嚟講，你精神夠 fit 嘅，即係好似我即係瞓夠啊，琴日即係瞓得好夠，就算我好似話因為係作感啊，所以攰啊，先至瞓咁多啫。即係唔好理，總之我休息夠咗之後，嗰個感覺咧，你就會覺得自己好有意志啦，係咪？我諗大家都會試過啦。但係好攰嘅時間，或者你真係作病啦，真係唔舒服嘅過程之中咧，你嗰陣時講意志咧就講唔通嘅。點解？因為你已經個人都已經即係處於一個唔好嘅狀態，唔好嘅狀態包括可能即係攰啊、作病啊，即係可能頭暈身㷫啊，甚至乎可能肌肉酸痛啊，仲未計可能即係身體其他毛病啊，腸胃唔舒服啊，再有啲人可能因為一啲勞損啊，搞到啲關節啊、肌肉啊，周身都痛咁樣。咁你嗰陣時講意志，仲話講意志去完成一個比賽或者參與一個運動咧，其實就真係講唔通。所以我覺得意志呢樣嘢咧，對於你可唔可以持續去參與一個運動或者完成一個比賽咧，我覺得就係唔可靠嘅一樣嘢嚟。比較可靠啲嘅咧，其實就係個環境咯，係個環境同埋你個狀態去造就你能唔能夠完成到或者持續參與一樣運動咯。頭先狀態講咗啦，係咪先？咁點樣自己 keep 翻好嘅狀態就因人而異啦，係咪先？咁環境嗰度我就想講，其實好似我尋日裝完嗰個跑團之後咧，即係我自己都有啲感覺，就係你有一班人一齊去為同一樣目的咧去，大家一齊去參與啦，一個過程咧，其實就係個環境造就你可唔可以完成到你個目標咯。即係共同大家有個目標，你一個人去自己去完成，同一班人咁樣一齊互相協作咁樣去完成咧，係兩樣唔同嘅感受嚟嘅，係咪？即係唔係話一個人完成唔到，但係一個人嘅時間咧，你好似就冇咗一種互相監察嘅情況啦。咁同埋需要協助嘅時間咧，又冇喎，係咪？咁但係當你成班朋友一齊跑步嘅時候咧，咁就自然咧，你係唔覺唔覺咧就完成咗噶咯喎，就好似真係參加個比賽咁。你即係我喺度諗，有時都奇怪，好似我琴日都講，就算我係跑開馬拉松嘅，有參加過馬拉松比賽，但係我平時練習咧，即係最多都係練10公里啊咁上嘅啫，即係都唔會話突然間 run over 多過十公里咁多。琴日仲好似跑咗差唔多16公里，咁即係話其實就係呢啲跑團嘅威力咯。即係喺一班人嘅即係互相支持之下咧，你係唔覺唔覺咧就完成到。所以咧就
即係想分享呢樣嘢。第二樣嘢咧，都想講嘅就係咧，今日有幾個新聞咧，都令我即係諗翻樣嘢。喂，有時真係自己啲嘢咧要負責任。好似其中一單就係講呢個法國巴黎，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新聞。我頭先立一立嘅啫，都未聽。即係法國巴黎咧，嗰個凡爾賽宮嗰個展廳啦嚇，即係個巴黎博物館咧，就因為失竊嘅關係咧，就要關閉。咁關個人嗰啲責任咩事咧？即係我近排有個朋友啦嚇，佢已經係第二次，短期內又唔夠半年咧，我都唔知有冇幾個月啊，第二次唔見銀包。其實兩樣都係失竊案啦嚇，我相信咧佢個銀包亦都唔會無啦啦會自己唔見啦，好大機會咧就喺佢唔為意嘅情況之下俾人偷咗。咁但係關巴黎凡爾賽宮博物館咩事咧？咁我又覺得都有啲關係，係咪啊？其實你一個機構其實都要需要為你保存嘅物品去負責任啊，係咪啊？即係咁大個一間機構博物館喎，都會發生一啲失竊。我相信佢失竊嗰樣嘢咧，唔係啲普通嘅嘢，因為咧佢係直頭突發消息，就話成個博物館咧係需要關閉。咁即係話嗰件嘢應該都彌足珍貴嗰隻嚟嘅。咁所以咧就要關閉啦嚇。咁對於關閉博物館，可能我哋呢啲即係唔喺當地覺得唔係咩大問題啦。咁但係代入你係一個遊客，你係專程可能就係嗰一日得翻嗰日啦嚇，時間係去呢個參觀呢個凡爾賽宮呢個博物館，咁你係咪好失望咧？咁所以話影響係都好大嘅。咁但係講真，有心人裝冇心人，我覺得係都關係。即係你就算日防夜防咧，有句説話家賊難防。咁所以咧兩樣嘢啦，第一自己即係財物嗰樣嘢啦嚇，盡量就好好咁樣小心咁保管啦。如果真係覺得自己係好大意嘅，咁我建議有啲嘢咧就索性唔好隨身攜帶，係咪啊？即係安安分分咁將佢擺喺屋企咧，咁可能仲安全。咁我諗有好多嘢係依家今時今日都唔使帶嘅，即係我講嗰啲係證件啦。咁有啲證件咧，我知有啲需要嘅，係可能我呢個朋友做啲建造工程嗰啲，咁啊需要可能攜帶啲證件證明自己有咁嘅資歷咁樣。咁但係我相信咧，唔係要帶足咁多張嘅。咁可能有啲你影咗相擺喺嗰個手機個相簿度，咁有需要咪 show 個相，即係嗰個 copy 出嚟咯。係你嚟噶嘛？係咪啊？即係唔通你話呢張證係假嘅，係咪先？咁你只不過就係冇帶，就影低咗擺喺相機個相簿度。咁但係我覺得咁嘅過程咧，你一定安心，起碼你原本個 original 個 copy 咧，就一定擺咗喺屋企一個安全嘅地方。咁萬一老闆或者其他有啲人唔信你嘅，咁你到時你先攞出嚟都仲得，係咪啊？但係依家如果你因為覺得隨時要攞出嚟俾人睇，咁你成日隨身攜帶，但係又因為咁樣一次過唔見咗銀包，咁唔見咗，哇10幾20張呢啲咁嘅證件，我諗保領都係一件麻煩嘅事情，係咪啊？同埋即係我唔知，即係我呢個朋友佢有冇之前即係影低晒每一張證件咁樣咯。咁因為如果我當初係諗住帶個 copy 擺手機嘅，我一定係影晒先㗎嘛。咁所以就算我真係唔見咗，我都會有個 copy，起碼我知我銀包裏有邊啲證件啦，起碼都定啲會即係真係有需要都攞到呢個副本出嚟俾人睇。但係如果因為你本身都冇影低嘅，都冇諗住係會唔見嘅，咁弊家伙啦！依家真係唔見咗啦，咁就真係冇得搞。你要憑記憶記住曾經自己申請過啲咩證，係咪？同埋依家其實有時咧，講緊電子身份呢樣嘢咧，即係喺深圳灣過關，基本上依家咧過關同入境啊，深圳灣都唔需要出示呢個身份證同埋嗰個回鄉卡，因為都係用翻手機裏面嘅香港出入境就用呢度啦，即係嗰個電
電子 E 道啊，即係有個 app， 咁啊就已經可以啦。跟住之後內地仲神奇，內地連個 app 都唔使啊，係人面識別，咁幾好啊！行埋去嗰個自動出閘機咁樣，咁啊 scan 一 scan 你塊面咧，咁啊出閘。咁所以咧，如果你唔係話成日要即係登記一啲嘢嘅話，需要用到你個身份證或者回鄉卡咧，我諗呢2張卡都可以唔使帶添，平時出街唔使帶，係咪啊？你平時翻工使乜帶嘅啫？係咪啊？咁你話哎呀，我可能要翻大陸喎咁樣，咁萬一真係你嗰日真係要出境嘅，我覺得你手機一定隨身攜帶㗎。到時你再考慮可能用呢個深圳灣出入境都仲得。同埋我近排咧就本身我已經有大陸車牌㗎嘛，即係內地嗰個駕駛執照咧。咁啊，我發覺咧，我差唔多到下個月啦，就夠6年要續牌啦。咁我先至發現到咧，原來咧佢哋一樣係有個 app 嘅，即係好似叫12123咁樣嘅，即係交管12123，唔知點解咁叫啦嚇呢個 app。咁喺呢個 app 裏面咧，你係可以咧將你嗰個實體嗰個內地駕駛執照咧，變成一張電子版嘅，即係有啲似我哋嗰個 E 道嗰個 app 咁樣，會有個 QR code 咁樣顯示嘅。即係萬一俾人需要你出示你個駕駛執照咧，你出示呢個電子車牌咧，即係其實等同你有張實體嗰張駕駛執照一樣，咁又可以帶少一張卡喎。咁你話係咪好方便咧？咁所以咧，即係我都提議我個朋友仔啦，佢嗰陣時見第一次咧，我就話你其實可以抽起好多，即係真係未必日日都需要用到嘅證件咯。咁兩個好處啦，第一就係真係唔會唔見啦，係咪先？真係唔見咗，你都係唔見咗你帶出去嗰幾張證件啫，唔會一次過唔見晒啊嘛。第二個銀包都會輕好多啦。我以前咧都會用一啲真係傳統嘅一個銀包，即係打開對接嗰啲咧，咁啊接埋成個漢堡包咁樣。咁依家咧，我個銀包仔咧，因為帶嘅卡實在係少啊，連信用卡我都冇帶噶啦。因為依家信用卡其實都係跟個手機咁樣，係咪啊？即係可以手機嘟就當信用卡。咁所以咧就銀行卡冇啦，信用卡冇啦，咁啊身份證回鄉卡冇啦。車牌我就有嘅，身份證都有 ，sorry， 回鄉卡未必成日喺身。咁啊，即係數埋得2-3張卡。咁變相咧就個銀包仔啊好細，我揾個好細嘅一個嗰啲散紙包咧，其實已經可以取代到我以前嗰個咁厚嘅銀包咯。咁其實係方便咗嘅，因為你咁細咧，其實越細嘅嘢咧，你越容易妥善咁樣保管，因為佢唔會壓位啊嘛，唔會令到你唔舒服啊嘛，唔會令到你即係成日想攞出嚟轉下位咁樣，係咪啊？咁所以咧，佢反而好少機會唔見咯。咁啊，呢個就係提議啦。咁我諗下，頭先我一路講咧，自己都喺度諗緊。我啱啱今日攞出嚟嘅時間咧，就係去買餸啦。咁我諗下咧，其實因為我買餸點解要攞出嚟？因為裏面始終有啲現金喺度。咁我諗下，應該要再將純粹擺錢擺散紙嘅咧，再擺落一個散紙包度。咁擺證件嗰個銀包仔咧，更加少機會咧會攞出嚟嘅。咁就會唔見啦。咁啊，點解今日再講翻點解講呢個話題咧？因為我就想講，平時咧你未唔見嘢嘅時間咧，你係唔會諗呢樣嘢。咁而家你身邊有個朋友咁樣，因為有件咁嘅情況咧，你就用嚟借鑑下啦，提醒自己小心啲，因為有機會下次唔見嘢嗰個就係自己。咁啊，與其會後悔咧，咁不如提下自己有啲咩措施可以做啦。咁啊，頭先我講嘅嘢，如果有用嘅，大家不妨參考下。同埋咧，今日同大家傾下咧，唔覺咧，已經跑到嚟呢個創新路，即係差唔多叫做科學園嗰邊。咁我依家時間仲早，依家6:37，繼續可以再跑多少少。OK， 好啦，今日分享係咁多，拜拜。繼續，哇，幾靚呢度！哇，好開心，玩完上船。呢個大埔海濱公園碼頭
喺度掉頭咯。